Hello，又係我哋貓釘日常啊貓。咁今日咧，大家見到啦，係啦 Mario Kart，不過咧好得意手機版。咁啊就係原先咧，我 friend 咧見到我同阿 Dan 咧就拍呢一個我哋整個 YouTube 啦，咁就講起 Switch，咁咧就講起 Mario Kart 呢隻 game。咁之後佢就同我講，知唔知電話已經出咗隻 Mario Kart？咁我就話我唔知喎咁樣。咁我即刻 download 嚟睇下啦，因為話晒咧，Mario Kart 都係我哋嘅兒時回憶嚟嘅。咁嗰陣時 NDS 年代都已經玩佢噶啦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就終於 download 完就可以試玩一次，睇下咩事啦。呢個係點樣玩啦？咁就入到嚟呢個版面啦，車手執照登錄。OK， 咁下一步先。好，我哋咁原來要整個帳號先，咁我就整個帳號先。OK，咁啱啱咧就連咗我自己嗰個任天堂嘅 account，咁就剔晒啲條款先。歡迎參加馬里奧賽車巡迴賽，首先發射水管，選取角色吧。OK， 要揀角色。向下拉，然後發射吧。好，拉，走。OK， 攞咗呢隻咕咕。咁大家見到呢個版面咧，其實係啦，見到左上角咧嗰個地圖咧，肥皂泡之路咧，佢係 complete 咗。咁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其實咧，原先我係有拍到嗰個教學片嘅，但係咧，因為我拍完之後先睇翻咧。有啲啲收音咧唔係咁好啊，啲 game 聲太大啦，同埋最弊嗰陣時我冇用耳機拍，咁咧就搞到成個音質都唔得咧，咁變相我就要直接放棄咗個教學片啦。咁所以咧就個畫面就彈咗嚟呢度，但其實頭先我已經試玩咗一次嘅 game 噶啦，咁個玩法都唔難嘅，咁就係撳住熒幕中間咁推上推左推右咁樣去控制嗰個方向咯，同埋就如果要擺個道具向後咧，咁就係撳實中間向下拉就係擺道具嘅。咁個玩法其實即操作上就好唔同啦，但係入邊內容咧就同 NDS 或者係 Switch 嗰個玩法咧真係好似，同埋啲畫面聲音咧都好似嘅，都還原得幾好。咁我哋咧就玩第二個巴黎兜風 RX 先啦。咁肥皂泡之路嗰個咧我就唔玩住，因為都已經玩咗。咁其實都有啲角色我做嘅，即係下邊呢啲就係。咁就我先試筆記先。咁就揀翻佢哋用嘅車啦，我揀呢個啦，就揀翻呢隻。咁就速度上就試翻150先，因為本身我之前試係試200咧，就發覺好難控太快，所以我都係玩翻慢少少，等我熟習咗隻 game 之後咧，先至再玩得快翻啲嘅。呢個就係個版面啦，啲聲係咪好似咧？基本上一樣咁滯啊！好，準備啦！2、1，撳實就 OK， 撳實。而家先發覺就撳實就係我哋偷步，但係咧係啦，又係個問題，太過難控啦，又係。佢個靈敏度咧，一轉左右咧，唔係即刻轉嘅，佢真係要時間等佢慢慢轉。哎呀！我加速，冇錯啊！哇，真係出腳！我遲下睇下有冇得咧加靈敏度嘅，呢個咩心嚟試下先。呢個OK 防護罩嚟嘅 ，OK 得。咁我諗緊呢啲玩家應該係真實玩家嚟嘅，因為咧佢隻 game 係要連翻自己個 Switch 或者任天堂嗰個 account 嘅。
撞我啦！啊，好難控啊，成日撞牆，分心。哇！前面做乜鬼啊？係咁爆金幣。哇！第三名啊！誒，打埋中咧唔中。可唔可以第一名啊？哎呀，爭少少。係啦，個玩法就係咁啦。係難控咗啲嘅，不過咧，整體玩法都簡單，因為單手就已經可以操作到嘅。同埋我都幾欣賞嗰啲畫質啊，同埋啲背景音樂啦，畫質都幾順暢其實。係啦，咁就係呢度咧就有有5個星嘅，咁佢儲齊5個星咧就會有一個嗰個禮物箱可以抽角色噶啦。咁就會有巡迴賽禮物啦，咁你撳一撳咧，咁就有呢啲禮物攞嘅。同埋咧，我目標咧就係想儲齊晒所有角色咁滯啦，同埋咧當然就係要過晒呢啲關卡啦。都幾多下，其實都咁，所以咧應該都有排玩嘅。同埋可以嘅話咧，我盡量全部都要攞5星嘅分數咯。好，咁就今集玩住咁多先啦。每集玩少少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 繼續支持我哋貓釘日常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。搞笑，單手玩Mario Kart。我歡迎啊！